大家好，我係 Terence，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呢幾年食 M&N 呢個 supplement 嘅經驗。咁我本身呢，就係一個攝影師，其實我就廿幾歲開始啦，做咗廿幾年攝影。咁我有各方面嘅經驗啦，商業啊，或者婚紗啊，或者一啲 event 啊，甚至乎電影啊都有嘅。咁我嘅客戶咧就包括有一啲各大小嘅企業啦，咁有一啲名人啦，譬如一啲國際嘅時裝級達人 Paul Smith 啊，香港嘅譬如張學友啊，或者容祖兒啊，我都有認過嘅，或者一啲上市公司啦，一啲戴德梁行啊，或者德勤啊，都係我嘅客戶嚟嘅。咁啊 MTR 啦。咁到咗我40歲頭嘅時候呢，大概我諗42歲左右，就開始突然間身體突然間好似斷崖式咁樣去攰啊！個精力呢係差好遠好遠，係好攰，成日都要瞓晏覺啦。譬如有時行街行下，行到有啲賣鞋嘅地方或者一啲鋪貼，咁一坐低有張梳化呢，我好快瞓着。咁甚至乎呢，係所有睇戲呢都會瞓着啦，一刻就睇戲瞓着啦。咁或者開會都會瞓着。咁有陣時開工即係做 event，有時都會坐埋一邊休息下，即係唞一唞啦。但係坐下都瞌着咗。最誇張有次去日本旅行，我係揸揸下車係攰到瞓着咗，係會。咁我身體覺得係響起咗警號，咁我甚至乎係諗住轉行嘅嗰陣時係要飛歐一啲工作啊咁樣咯。咁到嗰陣時呢，我就機緣巧合之下啦，咁就認識咗一個 supplement 叫 M&N。咁我就開始服用啦。咁 M&N 呢，其實就係 NAD Plus 嘅前體啦，係可以轉成 NAD Plus 嘅。NAD Plus 就係一個身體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輔酶啦。咁人體冇咗佢30秒就會死亡㗎啦。咁呢個唔係我講嘅，係一個哈佛嘅生物學系教授講啦，係 David Sinclair。咁佢就研究出原來食 M&N 呢就可以補充到 NAD Plus 喎。因為 NAD Plus 咧其實喺100年前已經有科學家證明到係人體一個必須嘅輔酶啦，亦都係對抗衰老係有好大嘅幫助。但係諗唔到點樣可以有效地補充呢個 NAD Plus，因為 NAD Plus 咧個分子太大啊，咁好難人體可以吸收到啊。咁佢研究到 M&N 咧，原來就可以補充到 NAD Plus 喎。咁當其時咧，佢喺被 Time Magazine 咧就選為全球100位最有影響力嘅人物之一。咁佢個論文啊或者文章啊，都喺好多一啲醫學雜誌啊，例如 Cell 啊呢啲咁大嘅醫學雜誌度刊登咗出嚟嘅。咁 M&N 咧就係進入咗人體之後咧，就可以化成呢個 NAD Plus 啦，咁啊協助呢個細胞運作啦，去修復 DNA 啦，同埋細胞，同埋可以激活呢個長壽基因嘅。其實人體咧有7條長壽基因都可以依靠 M&N 去到激活到嘅。咁其中SIRT1咧就可以修復 DNA 啦、抑壓炎症啦，同埋增強呢個新陳代謝。咁呢個我都係喺實測之中就真係體驗到出嚟啦。咁第二就係增強呢個神經系統啦。咁有啲話可以甚至乎幫助一啲老人痴呆症嘅病人去康復啦，又或者可以預防呢啲啦，係啦。咁亦都對肌肉啦、脂肪啦係好有效去控制啊，增肌減脂啦，簡單啲嚟講，或者係減肥啦，再直接啲講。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得益者啦。咁稍後有啲照片可以睇到嘅。咁亦都係腎臟啦、睾丸組織嘅代謝啦，咁可以幫助嘅。咁喺男性喺呢方面呢，應該係非常非常之有幫助。咁另外亦都可以抑制癌症啊，延長呢個細胞嘅壽命啊，延緩衰老啦，主要都係。咁另外肝臟啊或者肌肉啊各方面都會有嘅。
咁同埋會減少夜尿啦。咁呢個其中有一個朋友個爸爸咧就感受好深啊。咁因為佢之前係每晚夜尿3至4次啦，基本上係瞓唔到咁滯，因為你去完洗手間咁翻嚟未必即刻瞓得着，咁啊可能又攤頭10零分鐘先瞓得着，咁啊睡眠質素就好差。咁佢服用咗 MN 之後咧，就大概1-2個禮拜到就好有效咁減少咗夜尿咯，後尾就直頭差唔多冇夜尿咁滯啦。係啦，咁亦都譬如幫助一啲皮膚啊、體能啊，咁同埋頭髮嗰方面啊，都係一啲比較顯著明顯嘅特徵啦。咁亦都有研究指出喺女性嘅生育咧都好有幫助，即係佢研究過一啲50歲嘅女性咧都可以修補佢卵子去幫助佢嘅生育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當年，其實我食咗6年啦，其實差唔多。咁我2020年12月4號，我記得係星期五嚟嘅嗰日，第一次去服用呢個 MNN 啦。嗰陣時我係身體有啲炎症啦，發炎條腰痛到不得了，我就諗緊到底睇醫生好啊，定點樣去處理？因為我痛咗3日，忍咗3日。咁當其時咧，呢個係一個 Google Fit 嘅步數記錄嚟㗎。咁你見到我大概一日大概行可能5000到1萬步左右，至到9000步。其實去到8-9000步，我覺得已經係好難，因為我係夾硬係行落去嘅。咁其實因為我買咗啲保險計劃啦，咁佢每日如果你行超過平均1萬步咧，咁佢會有一個特別折扣俾到我。咁我但係啱啱爭少少行唔到，但係真係好攰行唔到。加上最後我條腰有事啦，咁你見到我下個星期咧，見到12月6號至到12號咧，你見到我個精力咧係哇好誇張咁去恢復到啦，咁令到我冇話行得好辛苦㗎，我之後個步數行緊，你見到大部分都行到1萬步以上，但係唔算係好辛苦，有啲甚至乎係我精力多得滯啊！有時我坐地鐵係坐少一個地鐵站，特登行翻屋企嘅。咁呢個呢，係我啱啱早2日做個記錄啦，其實係22至28號啦，今日係30號。咁你見到我一個禮拜都係行到98000幾步嘅，即係平均12000步一日啦。咁我冇特登去行嘅，其實即係有時行下行下，有時又需要見客啊，即係唔太遠我咪行過去咯。咁啊可能一個地鐵站到都係多數都行嘅。咁我一個月嘅平均數總數啦係40萬步，一日即係大概13000步左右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啱啱琴日嘅數據。咁而呢個呢，嗰陣時我係因為精力充沛得太緊要，我覺得哇太恐怖，點解呢個supplement可以咁誇張嘅？咁我就嗱聲走去一啲in-body check 啦，做一啲 in-body check 體脂啊各方面嘅數據分析啦。咁我都好理論化嘅，我都唔係話淨係憑感覺話係咪精神咗啊，各方面咁樣好瞓咗啊咁樣。咁而我係用一啲好科學嘅方法啦，去分析翻啦，亦都。咁你睇到左手邊係我啱啱食supplement12月10號，因為我食咗幾日覺得好誇張，即刻去做咗一次。咁右手邊係12月28號，大概食咗2個幾禮拜 supplement 嘅效果啦。呢個highlight 咗啲重點嘅部分啦，咁先由左上面最開頭嘅 tick 啦，咁你見到個脂肪咧，體脂我本身係偏瘦㗎，咁我個體脂有6.5 kg，其實已經係好低嘅個脂肪量。咁但係你見到右手邊，我係再低多2點幾 kg 咯，好神奇，呢個真係好 amazing。咁而我體重其實冇改變過嘅。咁而變換嘅咧係少咗脂肪啦，但係個肌肉量咧，你見到我肌肉量咧下面係50.1 kg 啦，右手邊嗰度係50.9 kg 嘅，咁係個肌肉量係提升咗，個 BMI 亦都係低咗0.5啦，個體內年齡就都偏低嘅我都。咁而下面咧個新陳代謝率就比較明顯啲啦，咁你見到有幾十嘅增長嘅，由原本係6021。咁去到6088咁樣嘅個新陳代謝率，咁靜止嗰度咧都係上升咗好多嘅，因為我其實每個零月我有做一個 in-body check， 我經過就會做，嗰陣時我係會員啦，咁我免費做，咁睇住佢係每個月跌少少，每個月跌少少，咁係無法避免嘅，我一路 keep 住有運動，其實我運動量都唔少。
咁下面嗰個內臟脂肪嘅等級咧，呢個好重要啦。咁係5啦，都係一個好低嘅水平。咁跟住右手邊張圖咧係跌到咗4，係再低啲咯。咁你見到我已經係綠色嘅原本，跟住再低多一級，差唔多係好誇張、好誇張、好誇張嘅指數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比較科學化啦。咁唔可以話絕對準確，但係我相信點都有7-8成嘅準確率嘅。咁呢個就係你見到我之前做過數據啦。咁由42歲做到43歲，每1-2個月度做一次。你見到個新陳代謝啊，同埋靜止狀態嘅消耗量啦，都越低咁樣嘅。咁呢張相咧咁巧，俾我揾到差唔多角度，係2017年。左手邊2017年，你見到我係好瘦、好瘦、好瘦。其實我係用咗都做過下 gym 啦，但我又唔係好勤力做，因為真係做唔到效果，冇心機做，我又唔係好食啲蛋白粉嗰啲。咁右手邊咧，我都係冇刻意去好勤力去做 gym 啦，都係 keep 住，主要都係睇足球啦，有時做下掌上壓嘅。咁有時嘅意思咧，即係可能一個禮拜都做唔到100下，夾埋咁多日啊，講緊，即係可能做20-30下一日啦。咁基本上你有做開 gym 嘅人都知道20-30下其實等於冇做差唔多，但係你見到係好明顯分別，同埋其中一個令我非常之信服呢個supplement嘅原因咧，就係我食咗大概我諗1-2年後，我冇刻意去留意啦。我其實以前瘦咧都有個小腹嘅，咁後尾咧個小腹都冇咗，咁我呢個係非常之開心，因為瘦人有小腹其實係好肉酸嘅。咁呢班咧係我一齊踢足球嘅好朋友啦，咁踢咗幾年啦，咁招 Sir 亦都教咗好多啦。咁當其時大家差唔多年紀都係40-50歲啦，後生啲嗰扎叫30零歲啦。咁後尾食咗呢個 MN 之後咧，我覺得個體能啊同埋反應係快咗，咁我亦都想挑戰下自己啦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足球，即係其實我都差唔多係我生命咁滯，即係冇咗踢唔到波我都唔知點算。咁我而家咧就去進階咗少少啦，就同一啲譬如30零歲左右，甚至乎有啲20零10幾都有。咁講緊10幾係我1/3嘅年齡，我而家今年係接近已經入5㗎啦，其實係啦。咁呢啲你見到途中嗰啲比較年紀大嗰啲就30幾都細我10年，咁有啲10幾20啊咁樣。MN 坊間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啦，咁點解我食呢個牌子啦？一來即係我個自然療法醫生介紹啦，咁我亦都相信佢啦。除咗相信佢之外咧，咁我亦都做好多一啲分析研究咁樣嘅。咁我就去睇咗佢，其實有成10幾個國際認證啦。咁我亦都開初食嘅時候，因為我本身都唔信西藥嘅，我從來都唔食supplement。咁都特登去萬寧屈臣氏睇下，到底係咪隻隻都咁多認證啊，定點樣嘅咧？咁我先發覺到去到坊間咧，其實9成嘅supplement或者8成啦，冇咁誇張，都冇乜認證嘅，有都係可能係一啲 GMP 啊，一啲比較簡單啲。咁而呢間藥廠出嘅藥唔係藥係supplement咧，係有 CGMP 係再高規格啲嘅，咁亦都有 FDA 嘅認證，呢個比較重要。FDA 其實係全球得8隻 MN 攞到呢個認證啦，咁佢亦都係全球第一隻攞到 PDR 啦。咁 PDR 就係美國醫生藥用嘅指南，咁佢係醫生可以係將佢當為一個膳食嘅supplement去到介紹俾病人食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我非常之俾到我好大嘅信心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寫明個純度係 Grade 1嘅，咁因為我見絕大部分嘅 MN 咧9成半以上咧係冇寫純度嘅，即係佢有講幾多份量，但係冇講純度，即係好似你買金一樣，即係你買一磚黃金咁樣，咁你唔純咁都冇意思㗎嘛，係咪？咁佢寫明係99.8%，咁應該係差唔多最高嘅純度嚟㗎。咁而佢亦都係 Made in USA 啦，咁亦都係美國直接寄過嚟啦，咁而個售價亦都唔係貴嘅，其實對比起萬寧屈臣氏好多都係更加平啦。咁甚至乎佢係可以用到一個
好多時有 promo 啦，又或者用其他獎勵嘅計劃啦，甚至乎可以免費食嘅。咁今次嘅分享呢就咁多啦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咁如果有需要嘅，可以再詳細少少問我多少少個例證啊，因為我好多唔同嘅朋友試咗有好多唔同嘅例證。咁今次就講我自己自身嘅經驗，咁係我自己嘅一個真誠嘅分享啦，希望幫到大家。拜拜。